大家好，我係 Leo， 返到嚟原來係咁。經過成年嘅操勞，剪樹、剪 shrub、剪花，有時仲會剪膠袋或者剪下麻繩、剪下樹根咁，真係幾鋒利嘅刀都會剪到鈍晒。仲未計，仲有植物嘅汁液會留喺把 pruner 上邊。所以今日就一邊做下 maintenance， 一邊介紹返各路修剪嘅兵器啦。廢話唔多講，即刻就開始。都係得幾樣嘢要準備嘅啫，六角形嘅螺絲批、磨刀石、士巴拿或者多用途鉗、鋼絲刷、食油、酒精、廚房紙或者布，同埋1桶水。用張紙墊底就唔會唔見啲零件啦。首先就係拆開條彈弓，再用返個六角套解開粒螺絲，之後就可以用個鉗扭開埋上面嗰嚿啦。逐個螺絲拆出嚟放晒喺度，就唔驚唔記得個順序啦。或者臨拆之前影翻幅相，唔記得都可以睇翻嘛。唔記得影都可以上翻個官網睇到成把嘢點砌，睇到把刀真係累積咗好多植物嘅汁液。我呢度就用食油分解翻啲樹汁，見到其他人會用酒精或者醋都係見效嘅，但我呢度淨係用油就已經搞掂晒啦。就咁捽已經捽咗好多污漬出嚟啦。其實我自己用過嘅 pruner 都唔係好多，除咗屋企買過嗰隻 pruner 同鉸剪之外，我一嚟就用呢隻 Felco， 唔係廣告，只係一入行就已經俾人踢咗入會。而佢的確係一隻唔錯嘅牌子，除咗係瑞士製造，佢任何一個零件有損壞都可以上翻個官網買翻嚟換，仲有因應唔同手嘅大細有唔同 size 可以揀，更加有俾左右嘅人選擇嘅型號。武器最緊要就係用得上手，唯一缺點就係貴，但係買一個隨時用10年8年都冇問題。Pruner 其實有分兩種，我手上呢一隻係 bypass 型，即係個刀鋒唔會掂到其他零件嘅。好處就係減少修剪嗰陣時對植物嘅影響，因為剪嗰陣時需要借力嘅位都好少，就唔會容易擠壓到植物。另外一種就係 anvil 型，字面上解就係打鐵嗰種鐵針，就好似喺一個砧板上切開個蘿蔔咁。想像下塊砧板會有1/4隻手指咁闊，所以對比起 bypass 型個受力位就大咗，會容易整傷啲植物，但好處就係可以更好用力，所以通常呢種 pruner 都係用嚟修剪一啲死咗嘅樹枝。不過我哋通常都係一刀走天涯，淨係 bypass 就夠晒使啦。如果要剪啲粗啲嘅樹枝，一係就用鋸，一係就用 looper 就搞掂啦。說時遲那時快，用油抹完就已經乾淨咗好多，咁就可以出動鋼絲刷啦。準備埋盆暖水，咁就容易沖洗啊！用鋼絲刷刷真係好快就刷走晒啲漬。刷刀片嗰陣時都係要小心手，雖然都係頓頓地，但係唔留神嘅都會有機會戒親。刀背同刀尾都刷埋，咁就可以刷把手啦。唔使好大力刷就已經刷晒啲漬出嚟，係有啲陰濕位要特別留意。啲零件污糟就洗埋刷埋，刷完晒就可以放喺度晾乾啦。咁呢個時間就可以快速搞掂埋其他嗰幾把。唔知大家知唔知道有種 pruner 叫做 pole pruner， 佢其實專係用嚟修剪好高嘅樹枝。根據唔同牌子，佢大概可以延長到14尺，再加埋你本身嘅高度，可以修剪到差唔多2層樓高嘅樹。聽落容易，不過操作起嚟其實唔係一般嘅難，同埋相對地都需要好多時間，因為需要瞄準支樹枝喺個刀口度，然後用條繩一拉先可以剪到一條，所以少啲眼力同臂力都唔得。有啲仲可以安裝埋把鋸喺上邊，粗啲嘅樹枝就可以鋸埋，但係用一陣就已經好攰啦。通常 pruner 可以剪嘅粗度大概係直徑1寸左右，即係25mm， 大概係你食指第1節左右咁長。然後再粗啲嘅就要出動 looper 同埋 pruning saw 啦。looper 就可以剪粗多少少，35mm 左右。
而 pruning saw 我有嘅就係呢一隻可以摺得埋嘅，最輕同埋最易攜帶，但一起手就可以鋸到直徑2寸或者50mm，大概就係你食指、中指、無名指夾埋咁闊啦。鋸起上嚟真係冇難度，亦都唔需要好多時間或者用好多力，係一件新手裝之餘，亦都係專業用嘅裝備。另外就係呢一種大鉸剪 hedge shears， 主要係用嚟修剪大面積嘅植物籬笆。啲 boxwood 啊，或者啲 yew 啊，甚至係啲 eastern white cedar 啊，都係好好用嘅。當然，如果係要剪嗰啲用植物種成嘅迷宮，就一定要用機器啦。搞掂晒就可以開始組裝啦。抹翻乾晒所有零件就可以砌翻埋一齊，但就要記得落翻啲潤滑劑，減少翻摩擦嘅損耗。我呢度就用翻食油，唔好嘥啊嘛。上刀片就刀邊向出，其實反轉咗都會卡到嗰3個窿，但係就剪唔到嘢啦。上呢一個零件嗰陣時就一定要啱翻個位置。呢邊個頭係用嚟卡住開關，放喺另外一邊就卡唔到噶啦。上呢粒螺絲就要注意翻個緊閉度，即係鎖得太緊，條彈弓就彈唔開，剪唔到嘢啦。另外一把都好快砌完，然後砌屋企嗰把嗰陣時就唔記得點搞，因為個 setting 完全唔同，搞到要睇翻頭先錄低嘅片先了解翻個中嘅玄妙。組合把大鉸剪就最簡單，2-3下就搞掂晒啦。搞掂晒就嚟到最後一個步驟啦，磨利刀。有一個 trick 我都覺得幾好用，就係用支 marker 喺個刀邊度上一層色，用乜嘢顏色都得嘅，紅色就易睇啲，咁就知道有冇磨啱位啦。根據我自己經驗同官網嘅教導，大概用23度嚟磨就係最好嘅，即係用呢個位向出磨就 OK 啦。後邊嘅話就用斜角5度平平地咁磨，將個邊磨翻靚就 OK 啦。個 hedge shears 應該就要用啲大啲嘅磨刀石嘅，好似磨刀咁磨就方便啲。我呢度都係求其磨2下，因為摸落都仲好利。咁最後就可以測試下夠唔夠利啦。中意呢條片就可以 comment、like 同 share， 仲可以 follow 埋個 IG， 裏邊會有其他唔同嘅資訊嘅。今集就咁多先，我係 Leo，我哋下回再見。